父母嘅嘴係決定小朋友將來學習嘅命運。我見過好多嘅爸爸媽媽成日都會話自己個小朋友，你呢樣做得唔好，嗰樣又做唔到。我買好多嘅圖書俾你，你唔會睇㗎，你唔中意睇書，唔中意讀書。一啲好小嘅事咧，就會覺得小朋友做唔到係好冇用嘅。言語其實係有力量嘅。你諗下一個充滿言語暴力嘅屋企，佢點會培養到一個出色優秀嘅小朋友？小朋友對爸爸媽媽嗰個嘅愛係出自於忠誠。你話佢得，佢就會做得到俾父母睇；你話佢唔得，佢就會做唔到俾你睇。你話佢點解唔可以好似人哋個小朋友咁樣做得咁好？佢就會用實際行動去話俾父母聽，我係冇人哋咁好㗎啦。呢啲言語上邊嘅打擊，其實係對小朋友嚟講係一種嘅詛咒。鼓勵同埋信任先至係對小朋友嚟講係一個庇護。你多啲去欣賞你嘅小朋友，喺小朋友做事嘅過程上邊，你俾到一啲適當嘅鼓勵同埋信任佢哋，佢哋先至會越嚟越好，做事先至會井井有條，對將來嗰個嘅學習嘅動機先至會去提升。